LG 最新 Tone Free T90S 乍眼睇可能同普通真無線耳機冇咩大分別，不過當了解佢有啲咩功能之後，就知佢一啲都唔簡單啦。T90S 採用咗最新設計嘅 9.8mm 石墨烯振膜單元及 Qualcomm 耳機晶片，支援包括 Snapdragon 3同埋 aptX Adaptive 無線高清音樂編碼。另外 T90S 更加係少數會同時支援 Dolby Atmos、頭部追蹤及 3D Soundstage 音效嘅耳機，唔止聲音更加立體，仲會有方向感，用嚟打機煲劇就更加爽啦。T90S 嘅充電盒亦都唔簡單，除咗有內置 UV Nano 殺菌燈減少細菌滋生之外，亦都可以以有線連接嘅方式，將充電盒連接到行機嘅娛樂系統或者電腦，將充電盒當做發射器咁用。